最初嘅想像就係話做一個咁樣嘅 project 啊，有啲乜嘢嘅 theme situation 係你講都講唔到，你只能夠用身體去做。我喺度就問我自己，我哋又揾緊啲咩嘢？所以我一路想試嗰啲都即係 control 啊，身體一啲 idea 啲 concept 作即係 directions 啊咁啲咁樣嘅嘢。但我係想同你哋去揾嗰件事。有冇啲嘢係要跳出嚟嘅，唔係淨係諗或者講嘅，或者舞蹈係啲乜？咁呢個係一個大嘅方向咯。但係我只係覺得，如果好抽空咁樣做呢樣嘢咧，我覺得好難諗點樣做咯。我自己覺得，即係因為咩都得㗎嘛。因為而家就冇呢個框架太大啦。即係其實我哋上去做啲乜都可能可以令到觀眾反思咩叫跳舞㗎嘛。即係我上去就咁行路，就咁坐喺度。即係我唔係話唔得，但係好似個範圍會好闊咯。例如卡爾維諾咁樣，佢寫啲小説問翻小説係乜咧，跟住佢要諗個主題就乜都有咯。例如就係即係有第一篇偵探小説鬼故咁樣，將佢砌埋咧，佢會令到啲觀眾啲讀者知道呢本書係探索翻小説自身嘅，而唔係講嗰啲。我覺得係啊，我覺得係啊。即係我就係覺得好似個語言同埋我哋個舞蹈做到一個 contrast 咧，咁然後好似就彰顯到有啲嘢咧係講咧講唔到嘅，係要跳先跳到嘅。因為我就隨便諗，例如自然，即係自然我哋可以俾個定義佢，但係未必好體現到咩叫自然。咁可能跳舞先體現到。即係或者咩叫逍遙咁樣？你一講，因為我道幾個 part 就係道可道，非常道。我哋個舞就叫刀。如果例如要啱啱講嘅，即係展現一啲 anger 啦，即係我哋有 anger，但係我哋冇技巧，所以好難。我唔知會唔會做唔到，反而呢啲好似可能易啲，我估嘅啫。有啲我哋關心嘅議題或者課題或者處境，係對我哋嚟講好似去到哲學嘅極限，我哋講唔到啦。然之後就透過呢個身體嘅表演去表達咯。咁即係頭先嗰只係一個例子咯。跟住可能我嘅 frustration 係一個例子，你道家專家覺得自然係一個例子㗎嘛。即係我唔知最尾點樣 pack 到又會靚仔啲或者好睇啲，但係我覺得唔一定係，即係我頭先只係一個例子咯。甚至每個人可以自己有一啲好想跳嘅嘢。唔係我個 theme 係咩？我個 theme 係 discovery， 從來唔係已經有個牙嘅嗰兩個字。Otherwise 我哋唔使跳舞，如果唔係去 discover 自己啲可能性，自己嗰啲 hidden 嘅嘢嘅時候，真係我完全 exciting 啊！我覺得頭先嗰個次序我係好中意。因為我哋一定係懷住某啲問題或者諗法去做Uri 嗰啲 workshop 嘅，同埋我自己會覺得開發身體幾重要嘅咯，喺呢個 project 上邊。咁但係當然要 with 一個 practical perspective 係咪夠時間可以就都排到咁，但係咁揸緊啲時間咯。但係我覺得嗰個就算係短啲嘅 session 或者次數冇咁多 session，我覺得都係 good 嘅咯。1, 2, 3 and 4, 5 and 6。後前，後前，後前。睇下你跟唔跟到？佢甩晒片喎，跟住我哋做多次。錯過所有嘢都。我哋左腳開始。完全貼實個嘴，全部嘢都淨係用身體去做。咁我哋點樣去 get ready into 俾對方知邊一隻腳先呢？首先 make sure 都係啦，朗嘅話要揾翻個 connection 啦，呢個好重要。如果太開嘅話，根本完全 feel 唔到。揾翻，跟住識個 lead 嘅話咧，我會去用重心嚟去話俾我嘅 partner 聽，究竟應該邊一隻腳開始。Yes。雖然佢音樂慢啦，又或者我哋兩下先至行一步，好神奇呢個感覺，係 feel 你個重心估你邊隻腳。係啊，你就算匿埋咗，我哋睇唔到，你都知道你隔離嗰個大概嘅身體嘅姿勢係點。
幾神奇喎！因為我屌，會唔會吹我氣喎？黐撚線啊！老師好積極喎，老師隻腳好長啊！同埋老師大會轉得太快啦，好急㗎！你用力啲，但係好遠會考，佢哋好碎步嘅，好細步。你明唔明？你啱好似係啦，你拉住我咁樣，拉埋喺你嗰度，你轉嗰下咧，你拉過嚟咁樣。而家好咗係，係一定。跟住我喐你先有喎。I know sometimes I'm out of control. I keep on coming home. Yes， 差唔多，好多。你啱啱開始嗰陣時，完全放鬆嗰陣時係個 flow 係我喺度，淨係跟我，之後有翻自己啲 conscious 出嚟，就開始。Thank you。另一個困難就係淨係記咗佢咯，記咗嗰啲步。我係好一定要望嘅，望咗咧，然後咧個身體就望住自己嘅身體喎。我望住佢，又望自己身體，跟住咪喐。咁其實唔係跳緊舞咯，跳緊舞係你要聽到個節奏，你應該每一下都跟住個節奏踩落去，跟住踩落去咁樣樣，咁先係跳。所以我覺得我應該學下聽拍子機先咯。我覺得第一個係身體規訓嚟嘅，其實就係但係冇話一定唔好嘅，我覺得。即係咧，如果你能夠同個音樂 synchronize 咗，同個拍子 synchronize 咗，咁咪好咯。但係呢個係要一個訓練咯，而呢種係規訓咯。我會覺得係強迫自己進入呢一個節奏咁樣咯。你今日食咩早餐？食咗食咩早餐？蓮藕餅，嚇？好似係。食啲咁 heavy 嘅嘢做早餐？哦，早餐加晏晝啊呢個。你覺得呢個音樂係咪為我哋服務緊啊？定我哋係？有幾被佢控制住啊？係有啲限制咗嗰個節奏，即係唔會好快，即係佢好慢。咁我哋都有啲慢。限制咗我哋。係，應該係。但係我哋本身呢個 exercise 都唔會快又跟唔到，所以係咪真係俾佢？係咪真係跟緊佢咧 ？Interesting。未必真係。你覺得你係跟緊我定係你帶緊我？即係如果我諗一個新嘅動作出嚟，我就好意識到係我做緊個主導咯。但係如果我都係順住個 flow 咁去，咁就有時候未必分到嘅。但係咯，如果你又做一啲新嘅動作，咁好明顯我就跟緊你啦。但係而家就唔係好清楚嘅，即係而家都係做緊同一 set，就唔係好知仲係咪個跟嘅關係，即係可能冇話邊個跟邊個嘅已經，而家做緊重複嘅話，大家都係跟緊個 flow 喎，即係客觀嘅一個 flow 可能係。你有留意到係會唔會你 miss 咗啲嘢係咪？係啦。你覺得人哋會唔會以為我哋跳緊舞啊？應該好明顯係跳緊舞喎，平時應該唔會做呢啲動作。所以做啲平時唔做嘅動作就係跳舞嗎？
咁嘅味道嘅，應該仲爭啲，爭啲啊！仲爭啲。爭啲咩？應該有啲嘢想講，即係跳舞嘅，即係有啲嘢想俾人睇，而唔係做緊其他 purpose。你覺得我哋講緊咩？講緊咩啊？真係好難。嘗試跌翻舞嘅時候，你要諗到啲乜嘢咧？有啲乜嘢係要喺個舞蹈入邊係要呈現到出嚟嘅咧？使唔使有價值嘅咧？使唔使係咪要照顧個觀眾嘅咧？亦觀眾嘅有幾重要咧？嗰個視覺，即係呢啲嘢全部都好重要。即係你唔可以冇咗呢啲嘢，然之後去抽空咁樣去 define 咩係舞蹈啊！即係我覺得呢個都好重要。咁當然所以我懷疑到咗元素都未諗完嘅呢個問題應該，因為有啲嘢我估係去到舞台先至會有再感受到，即係唔係話我哋 rehearsal 就感受到。我懷疑有啲嘢係咁樣。Good， 你而家揾緊個 elbow 啦，你個身體嘅 body part 已經 extend 咗啦，方向亦都變咗啦，幾好。手指嘅使用有冇令佢 extra 長咗咧？腳趾嘅使用有冇 extra 短咗咧 ？ankle 嘅使用有冇令佢係咪 literally 長同短咧？佢有冇 remind 你 of 一啲其他嘅嘢咧？喺呢個動作，除咗長短 dot dash， 除咗 pattern， 佢有冇顏色喺裏邊嘅？如果呢一刻你知道，你可以透過你嘅身體而改變成間房嘅顏色，去到你想做嘅，去到你想要嘅顏色，你可以改變一切嘅，令到呢間房變成你想要嘅顏色。顏色有冇令到你呼吸改變？我好明顯，我係一個好靠語言表達嘅人嚟嘅，即係呢個好明顯、好明顯嘅，即係所以係咯，即係我會覺得一係用言語去表達，一係就嗰樣嘢就表達唔到噶啦，即係本身對我嚟講係得呢條路嘅啫，冇就冇第二條路噶啦咁樣，所以即係我一定有，即係我一定係當然有我想表達嘅嘢，但係唔一定唔即係冇諗過呢個 option 係用身體或者其他方法咯，所以係一個好即係所以點解佢距離咁遠啊？對我嚟講好似係唔好太有挫敗感啊，因為一定正常嘅，因為呢個係認識身體嘅其中一個過程嚟嘅。你記得啦，剛才嗰個經歷啦，你會唔會覺得自己係跳緊舞㗎？你覺得我哋係唔係睇緊一個跳舞㗎？仲未到嗰個位咯。但係個位係差啲咩咧？我
我唔係好 sure， 即係我唔知佢哋其他人點樣諗，我好 move by 嗰樣嘢。其實我正話有 explain 過，我話我 move by 你嘅身體，有種 intensity 喺度，包括嗰個發抖，包括你望住一個可能係深淵，你嘅身體讓我有感受。所以以前我就話，咁可能我哋分析下啦，爭啲咩？可能爭啲線條啊，爭啲咩嘢？根本都冇爭過嗰啲嘢。OK，雖然我唔知其他人點樣去睇呢樣嘢。當然有可能嘅狀態就係話，而家我好努力，即係我好 naturally 努力進入去嗰樣嘢，因為我想觀察嗰件事。我就自然揾到啲嘢㗎嘛。咁即係話呢個觀眾佢主動去走入呢個世界度，你係 provide 咗嗰個世界，咁佢咪係咁樣嘅關係咯。你 simply 做咗個咁樣嘅動作，你 simply go through 咗咁樣嘅 process， 你冇去表演，你冇去乜乜乜，但係對我嚟講佢係咯。咁成唔成立啊？呢個講法係咯，我覺得呢個 philosophy 就係核心，因為佢唔係透過再指向另外一啲嘢，嗰啲嘢先令我感受，而 kind of 係直接就已經引起咗一啲感受咯。即係我暫時會咁樣理解。我唔係好肯定呢個同即係呢樣嘢點樣同嗰個表達一啲嘢嗰樣嘢去結合咯，即係我覺得可能都係要，即係我需要再去嘗試，去再去揾呢樣嘢咯。你哋係體驗緊一啲嘢嘅，但係佢一定唔係全部嚟嘅，佢係一個 start 嚟嘅咁樣。因為有人做緊 danceless， 咁我哋做 dance， 你係咪嚟反對緊我啊？定係嚟對抗緊我啊？唔係。但係我哋係一個 target， 俾佢可以對照到佢而家做緊嘅嘢。點 danceless 法啦？我哋可唔可以 danceless 㗎？我做 danceless 係咪倒緊米啊？幾可怕！你諗下呢啲嘢，但又幾有趣。我可唔可以叫啲人唔喐啊？可唔可以叫一班 train 咗咁耐嘅人企3個鐘頭，先喐咗一個咁樣嘅嘢嚟到 express？植物嘅枯萎，世界嘅盡頭，點解唔係跳餐死跳到嘔血，然後就跳到嘔晒個台度係世界盡頭？點解我要4個鐘頭淨係做呢樣？咁呢個太多可能性啦，太 amazing。你估我唔想咁做？即係如果我哋嗰個 show 咧，沙田大會堂咁深啊，我哋用1個鐘頭嘅時間，由最後面行到最長面前面，然後一路傾住偈，定用最慢嘅速度喺度行緊，行咗1個鐘頭，最後去到台前面 time 到個身體 time 到嘅嘢，一不斷喺度噏嘢，喺度傾偈，行到台個共完咗，呢個咩嚟嘅呢件事？耳仔明明聽緊啲好 live 嘅嘢，個身體就咁樣行緊去台，你可唔可以想像？呢幾撚好睇。我玩呢個之前，我就冇乜從跳舞角度諗嘅，我就係對嗰啲好古怪嘅人嗰啲身體活動好吸引我咯，我就會睇佢咯，係咯，即係我上次喺度講咩，我做過 animation 都係㗎，就係我要講，即係我要話佢點行啊嘛，佢咁樣行係另一個意思㗎嘛。係咯，咁我特別對呢啲唔舒服啊、唔自在啊嗰啲，我就覺得你哋望下啦，我就係
我就覺得呢一樣係我自己係比較吸引嘅。然後我就想啲人你望下啦。而呢一種不自在同埋唔舒服，係唔係淨係喺呢啲異常者嗰度咧？未必㗎。我覺得未必。即係我哋每日返 office 係唔係真係咁舒服？會唔會其實都係一種規矩底下令得我哋要咁樣做咧？我咧喺度幻想加埋個台啊，加埋個燈光啊，加埋如果係一齊做啊，多一個人，我覺得係好睇嘅跳舞。我覺得係你舊條仔都係啊，我覺得已經係咯。咁而家只不過係越嚟越慢慢 polish 嗰啲好 raw 嘅想講嘅嘢，然之後用一啲理性啲或者抽離啲嘅角度去 polish 嗰件事咯。覺得創作係一個咁樣嘅過程。有啲人覺得藝術係唔使諗嘅，即係理性係完全 no role 嘅。咁我哋係幾反對呢個講法。咁我而家慢慢諗清楚，創作係一個咩回事咯？即係藝術創作一定有啲好 raw 嘅情感，有啲直覺，有啲 instinct，有啲 sentiment，有啲 sensation 係唔係非理性嘅。咁但係佢唔係淨係咁咯，佢係一個慢慢整理嘅過程。俾咗用理性俾咗一啲咁 raw 嘅情感一啲 form。我覺得成個過程佢做緊嘅或者我頭先做過嘅嘢都係咁樣咯。而呢個 exactly 係亞里士多德講嘅嘢啦。令我諗翻起我睇過一篇哲學論文，佢就講藝術得意個位就係佢係介乎情感，即係感性同理性之間。佢係由感性出發，但係俾咗個 form 佢，俾咗一個結構佢。咁我覺得 exactly 就係呢件咁嘅事。大家好，歡迎收睇《哲學係咁跳》，我係大家嘅節目主持人關浩全。平日咧講 lecture，我哋會返 lecture hall。今日我哋特登嚟到沙田大會堂，同大家講一個關於跳舞嘅 lecture。跳舞係同身體有關嘅，所以我哋會由身體講起。我哋依家會講社會嘅身體。咁啊，舉個好簡單例子，即係譬如咧，即係有啲人喺條街度做啲好古靈精怪嘅嘢。你個笑容係咪即係講下傳話？冇乜喺條街打拳嗰啲咧，唔知做乜嘢。咁有啲社會目光望住佢，咁喂一個身體俾人看見喎，咁呢啲仲唔係社會嘅身體？喂，四哥，你又有啲咩感受啊？而家咁咧，我就覺得咧，所謂社會嘅身體咧，其實就係一個有意義嘅身體啊。即係話咧，我哋每一日都會做唔同嘅嘢啦，用我哋嘅身體。但係咧，當我哋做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都同時傳達緊某一啲信息嘅喎。例如啊，就算係簡簡單單咁樣坐喺度啊，都可以分為好輕佻咁坐啦，定係好拘謹咁樣坐啦。咁咧呢一啲咁樣嘅動作之所以有唔同嘅意思咧，原因咧就在於其實背後有一套社會嘅規則嘅。呢套規則咧就好似語言嗰啲文法咁樣，佢就會賦予唔同嘅姿勢有唔同嘅意思。所以咧，我哋喺社會入邊成長啦，都會不自覺咁樣學習咗呢一套社會規則，然後咧用呢套規則去理解人哋同埋表達自己嘅。咁除咗呢啲咁具體嘅嘢之外咧，其實有啲比較抽象嘅嘢都好有影響力嘅。咁就例如空間。咁空間呢樣嘢咧，我哋生活喺香港就更明顯啦，因為我哋寸金尺土啊嘛。唔知大家有冇經驗咧？就係你哋去快餐店同埋去咖啡室嘅時候，你排隊嘅方式咧係打橫排，但係你去快餐店咧排隊嘅方式咧係打直排。咁有咩影響咧？
其實最明顯嘅影響係你唔好諗坐住先，最明顯嘅影響咧就係咧，如果你打直排咧，你永遠向人嘅身體嘅部分咧都係你嘅背面。咁呢個時候咧，你只會對住人哋個背脊去等待你點餐，咁你係唔會同人交流。但係當你打橫排嘅時候咧，我哋比較容易咧同人傾偈。所以呢度講緊嘅係空間呢樣嘢，唔僅僅係純粹物理嘅空間，嗰個時間會塑造咗我哋身體究竟點樣表現佢自己。咁呢度亦都關乎到咧身體與身體之間嘅交流。好多時候我哋傾偈或者互相交流資訊，唔僅僅係淨係透過言語，好多時我哋身體嘅互動咧，會構成我哋交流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各位，我哋一陣要再嚟多一次嘅，就係搬 sofa 嗰個 timing 啦。我哋專係大起身，大家要起身嗰個 timing 一致啲。一齊喐。Take time 唔使急嘅。等埋一齊喐，等埋一齊起身。你要 sense 有啲人可能要花多啲時間先放得低嘅，所以主民都要等一等佢哋嘅。係啦，睇埋一齊係啦。即係你係，即係同一個 level。即係個上個額頭喐，同一個 level 咁樣樣，即係你 keep 住度。冇錯，係啦。你就唔得啦。你下邊完全 fail 喎。哦，我咪想坐，即係想試下點樣。只可以同一個 level 一路去矮嘅。咁啊，有 試下。我哋等埋一齊坐喎。但係等唔到㗎咯喎，咁樣唔係啊，等到啊。當大家而家時候咧，睇下等到啊。即係有一齊轉。哦。翻你半個位先。中間喎。咁 OK 喎。再練下得 ，good 呢個幾好，叫做方法。我要繼續講嘢，好難。好，你講嘅。得唔得呢個位？我次次都有啲 fail 嘅，其實一路講一路做。幫我問下，得唔得呢個位？你翻俾講100次啦，我想等都攬嚟攬去。咁跟住你哋所做嘅嘢係好難嘅，就係同步由嗰個埲牆，bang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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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停，然後逐個翻返去，我再嚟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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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係個 uniform 出嚟啊，向前行，你成排咁行，全排一齊。嗰度有10幾米㗎，即係由頭，如果就係頭口去翻去。咁應該唔係好難啫嘛。香底要齊啊！好撚齊，步操嚇好難喎，咁好難喎。呢個係將我好有趣。解放軍都練好耐喎。唔係，你要有聲就會好唔齊喎。算啦。唔係嗰個麻煩，即係唔係呢個，而係有聲容易齊好多，反而即係你未必節奏。係反而你哋嘅腳長短將會係一個 difficulties。行嚟唔係你哋嘅身高嘅其實係一樣，你就係有個 difference 啊嘛。而你哋喺一齊，要配合一個準則。你哋點解會配合呢個準則？呢個準則唔係我 set 俾你哋，而係你哋想一齊嘅。咁佢係俾緊一個 power 緊我哋。就係呢一紮嘢。所以我哋通常講咧，好似因為嗰個美咧，好似成日都要 better than others 啊嘛。係唔需要嗰個，你就係有呢個 give and take，你先至可以做嗰個一致嗰樣。我就係聽就有呢個，我有呢個 urge 喺裏邊。好咯。你知面，再 send 嗰樣嘢係 always connect 你哋由頭由尾，我中間都要 connect 嘅。6、7、8、9、8、9啊！你知面。專門做一放氣嘅廳。佢冇理我哋嗰個。佢冇發出過呼吸啊！我咪用你嗰個都一樣。但係冇人聽到你嗰個。我聽到4嗰個。就係吸呼吸。我聽覺得係有少少嘅。佢有啊。我哋3個好齊。其實好啊。唔係啊，我覺得寧願有輕重嘅分別咯。有㗎，佢不嬲都有㗎。冇啊！佢自己都話冇喎。佢哋係用數量㗎。我係有嘅，但係有㗎。但係你哋而家係點啊？嘅啫個。有下好大聲，特登有啲。再未喐，跟住再入去。第一下輕啲嘅，第一下吸係輕啲嘅，第二下會好重嘅。吸嘅時候，我會自己有啲
唔知即係完全睇唔到啦。唔係，我嗰日寫個 pass 到佢咯，我好清楚啊頭先，佢應該冇跟我咯。但我左邊係好清楚嘅。我睇我係打機咁玩反應嘅，我見到腳好亂啊，好亂，係啊。聽唔到啊！聽唔到啊！太空聽唔到手腳㗎啦！如果有冷氣聲啊已經。拍子係唔可靠，你哋嘅身體係可靠啲。好，試下唔走先。好啊，你要感應到嗰個 connection。總之見到自己超前或者落後就自己調整啊。佢隻腳係長啲。係啊。呢個係佢唔追唔追，所以佢好容易咧，佢 catch 唔到。我要追咯，係啊，我追㗎，追。我錯咗腳。可能你要輕輕地收一收腳。其實咁樣嘅，我覺得咧呢個過程咧係你哋調教緊一種節奏。咁節奏唔係數出嚟嘅，你哋會 feel 到邊度我係會放呢邊嘅。有啲好難講嘅，即係唔係邊個做咩嘅時候，呢個好正常嘅。呢個係就係要調教，因為你哋唔會咁樣需要咁樣行噶嘛。呢個係一重新適應過，即係等於講嘢嘅速度，你哋習慣唔到。咁呢個係未習慣嘅啫，係要時間嘅。我係好興奮嘅，對於呢啲 challenge 係，因為你哋就睇到點樣 adjust 誒，其實好咗少少，個少少即係你統一到嘅。不過去到呢度未曾掌握得晒啫，但我 we have a few days，係咪？咁我估我哋討論咗咁耐咧，都係討論緊呢啲身體嘅法則、身體嘅規範，究竟係好定係壞？佢存在嘅意義係乜嘢？佢存在嘅限制係乜嘢？佢之所以存在，當然係因為佢提供一種共同語言、共同嘅文化符號，等社群入邊嘅每一個個體可以溝通得好啲。我哋知道點樣表達自己，亦都知道點樣閱讀他人。但係個問題就係呢種普遍嘅法度，往往同社群入邊嘅每一個獨立嘅個體咧，係會有機會出現矛盾，出現一個鴻溝。對於所謂主流嘅身體嚟講，佢嘅身體可能就被扼殺咗。點解拜拜一定係要咁樣拜拜？
如果我咁樣拜拜，會有咩意思呢？呢啲方式究竟有咩分別呢？究竟點解我哋唔可以開發我哋身體嘅唔同可能呢？而淨係聽取呢種身體嘅法則嘅指令呢？甚至對於一啲所謂非主流嘅身體嚟講，佢更加被呢套法則排除於外。我哋睇唔到佢哋啊！直頭，我哋表達不捨嘅時候係會擁抱。咁對於一個冇雙手嘅人嚟講，佢點樣表達對佢親愛嘅人嘅不捨嘅呢？我哋可能從來都冇諗過呢個問題，因為我哋就係主流。但係對於非主流嘅人嚟講，佢不被社會看見，佢亦都不能夠表達自己嘅聲音，只能夠喺呢個社群入邊用一種好古怪嘅方式去存在。講到呢度，我喺度諗，究竟藝術嘅價值或者佢嘅力量係咪就喺呢個位呢？就因為我哋嘅身體已經俾各種普遍嘅法則限制得太死啦。自然嘅身體可能係一種神話，社會嘅身體更加一種既定嘅事實。我哋唔見咗我哋自己個身體啊！究竟你自己個身體去咗邊度呢？究竟你有乜嘢想講呢？我哋好似一定要服膺於呢個咁嘅普遍法則咁樣，而跳舞作為一種身體嘅藝術，會唔會就係從社會嘅手上邊奪回屬於自己嘅身體，做一啲自己嘅動作，去表達一啲自己想講嘅嘢呢？